今次嘅視頻咧就執漏盤啦，你使咩去中山或者係西區金灣啊買咩大平層啦？呢一個盤咧，勤務新城華府10分鐘嘅車程去到拱照大橋口岸嘅，咁咧19,000蚊1平方嘅單價喎，你就可以買到一套155平方嘅大平層單位啦。南北通透嘅，咁呢一個單位咧，而家啲周邊嘅二手價咧都要賣到23,000到26,000嘅一個價錢嘅，仲要平過二手價，同埋咧你喺成個十字門片區咧揾唔到咁平嘅單位噶啦，咁所以今次視頻咧10分鐘嘅時間冇走寶，帶你睇一睇十字門嘅豪宅盤，樓近距好闊落嘅，南北通透，但係咧只需要19,000蚊1平方。300萬嘅總價，你可以買到精裝嘅4房單位。Let's go 睇一睇入面環境先。嗱，咁大家我哋而家咧係上咗嚟我哋10棟4樓嘅呢個單位啦。嗱，其實轉蓋可以俾大家睇下嘅，呢度有一間嘅，係啦。咁入到嚟呢一間咧有2道消防門嘅，咁係增加咗呢個私隱嘅空間啦。係2梯2戶嘅，即係享受獨立 lift 㗎嚇。嗱，呢一部 lift 咧就對住呢個單位冇㗎啦，其他呢個單位嘅空間咧，呢啲公共空間咧，全部可以俾你自己擺鞋櫃啊，擺啲單車啊都冇問題嘅。嗱，咁入咗嚟睇我哋呢個單位啦，係子母雙開門嘅，呢個係豪宅嘅標配嚟嘅。咁華府咧亦都係最興呢一種㗎啦。嗱。咁入到嚟呢個玄關位咧，呢度都可以做一排嘅櫃喺呢個位置嘅。當然啦，你可以擺其他嘢都可以嘅，因為入門正對咧都有一排收納櫃噶啦，係好多空間嘅。我哋先睇一睇其中一間房，總共咧係4房2廳2衛嘅。咁呢度咧係其中嘅一間客房，包埋呢個飄窗台嘅。咁成個空間咧係足夠大嘅，上面嘅一個中央嘅一個空調咧都預留咗喺上面噶啦。咁而呢一間房令我比較驚喜嘅咧，係你行近啲，佢望嘅景觀咧係成個華府下面嘅泳池景觀，亦都係綠化最靚嘅一個區域。嗱，咁我哋移步睇一睇第二間房，呢一間房咧就連接埋我哋嘅露台嘅。當然啦，呢一間房都可以改造嘅，你可以改造成一種書房，對住我哋嘅露台。行到出嚟咧就係一個好長嘅露台噶啦。咁對住咧都係我哋下面嘅呢個綠化同埋中間嘅呢一個泳池嘅。而家係冬天啦，夏天係入晒水嘅，呢度景觀係非常之靚啊！我見到咧成個華府咧，佢嘅入住率都好高嘅，大概6-7成嘅一個入住率啦。成個房咧係南北通透雙露台嘅一個設計。咁入到嚟呢個客廳咧，有成4.2米長嘅，4米闊落嘅。咁咧背景牆咧都包埋俾你噶啦。大家見到咧呢一個單位所見即所得，而且呢一個背景牆咧都係包埋嘅，對住埋呢一個餐廳位咧，完全可以擺到6人嘅一個餐台。成個廚房嚟講嘅話咧，佢係冇做到一個半開放式，係有少少缺陷㗎嚇。但係咧雙開門嘅預留位咧都擺喺呢個位置嘅，3件套全部包埋嘅。呢啲全部牌子貨嚟嘅，咁咧到時你買咗之後入住啦，咁呢啲全部都原本擺喺度噶啦。2面窗對住呢個生活露台可以望一望嘅。成個生活露台咧熱水器加埋呢個汽水位全部整好噶啦，你只需要過嚟搭個台，擺個洗衣機，上面呢度晾衫架，一整咧就可以晾衫噶啦。呢個生活露台咧係好享受嘅，點解咧？可以望到山景嘅。後面咧呢座山咧就係我哋嘅將軍山嚟噶啦，咁直接可以望到山景嘅綠化同埋下面嘅呢一個綠化嘅。
咁而我哋後面呢度連接嘅咧係我哋華發四季半島嘅另外一個小區啦，叫做華發水晶灣嘅啊。咁下面嘅綠化咧都幾靚嘅。OK， 咁我哋睇埋另外2間房間先。嗱，佢只有2個洗手間嘅啫。啊，其中呢個客位咧係做到3段式嘅洗手盆喺出邊嘅，做到乾濕分離嚇。啊，入面呢個碧潔啲喎，呢個碧潔啲，我示範俾大家睇下。呢個客位就少，即係個實用率可能唔會咁高。嗱，呢個第三間房，正常擺個孖5床得㗎啦，你擺唔到孖8床嘅。啊，同埋櫃咧可以整個細細哋嘅櫃擺喺前面，啊，擺喺床嘅上面咁樣嘅，即係榻榻米嘅嗰種就可以㗎啦。呢個窗係比較得意嘅，佢增加咗成個房間嘅一個採光啊，同埋你打開窗咧係好通透嘅。啊，最震撼咧係呢一間房啦，主人房咧係做得比較靚嘅。嗱，先睇一睇佢嘅套廁先，佢係做咗4段式嘅套廁。咁咧呢度咧洗手盆樣嘅大理石咧都係豪宅嘅標配啦。啊，咁下面咧呢度係一個浴缸嘅位置啦。咁豪宅肯定要有浴缸啦。啊，浴室啊，再過嚟咧先係我哋嘅一個坐廁。啊，咁呢個係4段式嘅一個套廁嚇。咁入到嚟呢個主人房咧，背景牆係包埋嘅，幫你做好晒㗎啦。啊，正常喺呢度擺個2米乘2米嘅一個大床，加埋兩邊嘅一個床頭櫃，足足有餘嘅。啊 ，A 類型嘅一個飄窗台，啊，你揼過嚟都可以。咁個景觀咧都係望晒成個華府下面嘅一個泳池景觀嘅。啊，即係頭先開頭同大家講嘅一樣啦。咁呢度咧，成一間房咧加埋咧就300萬。你計翻個單價咧就19,000蚊1平方，大精裝修，所見即所得，全部冚唪唥，全部包埋啊！咁而呢一個單位咧，當時賣咧係要賣到450萬嘅，因為當時個單價咧係要去到29,0001平方嚇啊！咁而家嘅價錢咧就講咗1萬蚊，足足1萬蚊1平啦啊！你如係新樓嚟嘅，全新嘅，冇人住過嚇。只不過我哋可能比較長時間未清潔嘅啫，咁呢個小問題。嗱，19,000蚊1平方，大精裝修，你放喺十字門，你去玩二手咧，你玩得到咧？啊 ，Kelvin 呢一套房咧，再打個折俾你啊，好嘛？你成個十字門呢一個片區咧，當時高峰期18年、19年賣咧都要3萬幾蚊1平方嘅，而家二手價咧通常都係26,000到27,000之間，啊呢個係算係比較合理嘅一個價錢啦，啊所以呢一個咧係要平過二手價，仲要低好多嘅，啊所以叫做執樓盤啦，啊叫做執樓盤啦，咁喺下面都同大家講得好清楚嘅，開盤到而家嚟咧，我哋公底房咧，先有咁嘅價錢嘅啫，而且只有呢一套，唯一一套啊！如果你有睇啱成個十字門片區嘅啊，我想要珠海香洲區10分鐘嘅時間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嘅，唔想咁遠嘅呢一個區域執樓盤就呢一個啊！睇啱咗之後咧，嗱聲，又係 Kelvin， 上面有我嘅 WhatsApp， 直接帶你過嚟睇呢個實景 ，OK？ 今次視頻就咁多，拜拜。